好，今日我哋要學嘅嘢就係數學運算嘅次序。你會見到喺個 mon 上面有條環式，而呢條環式呢，有好多唔同嘢發生緊嘅喎，有加數啦，有括號啦，有除數啦，有次方，亦都有乘數。咁我哋究竟要做邊一個先呢？其實呢，呢啲運算呢，一定要跟住一個指定嘅次序，我哋先可以揾到正確嘅答案嘅喎。我哋就唔可以好似平時咁樣由左至右咁計。咁呢一個指定嘅次序係乜嘢呢？我哋會稱佢為 BITMAS。但係呢個咁奇怪嘅英文字，其實係代表啲乜嘢呢？呢一個英文字入邊嘅每個英文字母都係會代表住一種嘅運算。我哋只要跟住呢啲英文字母嘅排序，就可以知道數學運算嗰個次序噶咯喎。咁就睇住 BITMAS 入邊嘅第一個字先啦。B 就係代表 brackets， 即係括號嘅意思。I 就係代表 index， 即係次方嘅意思。如果你哋唔知咩叫次方嘅話呢，咁我可以舉個例子嘅，即係好似2嘅2次方或者2嘅3次方呢啲細嘅數字呢，我哋就會稱佢為 index。D 呢就係代表 division， 即係除數。M 就係 multiplication， 即係乘數啦。A 就係 addition， 加數。然之後最後嗰個 S 呢，就係代表 subtraction， 即係減數嘅意思。但係呢，有啲特殊嘅情況嘅，即係好似例如，如果有條式佢係咁樣嘅，咁樣啦。好，27乘3除9，但係呢，喺 BITMAS 入邊呢，你會見到呢，乘係喺除嘅後面嘅喎。咁係咪即係一定要除咗9先可以乘3呢？咁又未至於喎。喺特殊嘅情況下，如果冇括號冇次方嘅話呢，咁然之後淨係得乘同除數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好似平時咁樣由左至右咁計，即係就可以乘咗3，然之後除9。咁亦都可以調轉嘅，其實你亦都可以27除9先再乘3，但係呢，其實嗰個結果呢都係冇分別嘅。然之後加減數都係啦，如果佢係咁樣畀你嘅，雖然減數係喺加數嘅後面，但係其實呢，如果又係冇括號冇次方，然之後又冇乘除數嘅話呢，咁亦都可以由左至右咁計，咁就可以減1先再加2，都可以加2先再減1，最後嗰個結果呢都係一樣嘅。好，咁我哋翻返嚟頭先嗰一題咯喎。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先可以揾到正確嘅答案呢？咁我哋再寫多次 BITMAS。好，咁 BITMAS 第一個字就係 B 啦，即係代表括號嘅意思，即係我哋要做咗括號入邊嘅計算先咯喎。咁括號入邊就有18除6啦，咁18除6即係代表3，咁我哋就可以寫咗落嚟先咯喎。好。咁我哋第二個呢，就係次方，即係 index。咁我哋就要做咗呢一個3嘅2次方呢一個步驟先咯喎。3嘅2次方即係代表9啦。咁我哋其他就寫翻落嚟。好，因為冇除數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呢 skip 咗呢 part 去嘅。然之後呢，最後呢，然之後就有 M， 即係 multiplication 乘數。咁我哋就做咗呢個先咯喎。咁我哋最後呢，就會見到有3加18。咁就係我哋最後嘅步驟，咁最後就係揾到21嘅。咁呢，呢一條式入邊呢，就呢，我哋就會揾到嗰個答案就係21咯喎。其實數學嘅運算呢個次序呢，其實呢係一啲都唔難嘅。我覺得我個人認為最難嘅係要記得要用呢個次序，而唔係記次序呢一 part。總之呢，我哋呢，無論呢見到啲咩數學題，如果有好多唔同嘢發生緊嘅話呢，咁我哋就要記住 BITMAS 呢一個英文字，咁我哋就呢一定會計啱數噶啦。